一份禮物咧就好特別嘅。哎呀，多謝你係啊，thank you。好，不如我哋就拎提出嚟先。有冇影相同埋等我咧？跟住好之前，哇！呢一支嘅紅酒咧非常之珍貴，因為佢嘅年份咧係1988年，就係咧阿譚咧就係獲得呢個新秀歌唱比賽冠軍同埋金咪大獎嘅日子。多謝晒，多謝，好有心啊，多謝多謝。我哋影張相先。我哋係咪仲睇啊？係咯，前面我哋嘅大會攝影，而家呢一個咁重要嘅時刻，多謝晒，呢張鐘錶非常之有品味。今晚一定會開嚟嘅，做唔做？好，唔該晒。好，繼續啦！仲有啊，梗係啦，有我哋嘅全力支持啊！有一環拉麵，亦都有請佢哋嘅助理總經理黃俊升先生。佢哋預備咗一碗等等佢哋嘅特製俾你嘅拉麵啊！呢個咧就有你點知我中意食嘅？係啊，真係。8隻大蝦就祝你咧就八面玲咯！多謝你。咁我做完個 show 先食得喎。係啊，呢個做完 show 即刻嚟講。要試下佢哋嘅最特色嘅濃郁嘅